係女仔咧，相信唔少觀眾都等咗我好耐咧。咁我對上一條 A 片，相信就係差唔多1年前噶啦。同埋我想講有一條片係 delete 咗嘅，因為我嘅朋友佢就話呢一條片咧就話有佢嘅版權啦，所以我又刪除咗噶啦。嗰條片咧就係嘅特別版，就係嗰個 band 哥就話我封鎖咗，如果唔係咧我就可能會俾 Google 封鎖嘅 account 封鎖咗我啊，即係咁我咧就唔能搞基㗎啦。但不過咧 band 哥係咁鬧人啦，所以咧我就曾經諗過會唔會將呢個頻道熄機咧，但係我最終決定都係唔會，最終咧都係做翻無厘頭嘅 YouTuber， 同埋拍片質素可能會垃圾。但不過無論如何，我點都要喺2016年12月，即係聖誕假咧，就會搞基㗎啦，同大家見面，記得訂閱 band 哥，係咁。